如全世界都冇錢，剩翻我一個有錢。媽媽，俾我啲錢返學啊！吓，我都冇錢，係邊個敲門啊？咪嚟催我哋交錢嘅人咯。幾錢啊？我交得起。吓，全世界都冇錢，有你一個有錢，1000蚊，我個女係個富豪啊！各位同學早晨啊！早晨。你咁少錢，個樣啊就似冇錢啊！咩啊？我有成100蚊啊！你唔好再吹牛啦！你唔信啊？世界富豪，請你簽咗呢個買3億架飛機嘅簽約啊！唔該。哇塞！我要買呢架車，唔該。吓？你咁少錢咧？睇你個樣都唔夠錢㗎。乜阻住我做生意啊？吓？我個樣似冇錢？哦，你唔信啊嘛？100唔夠啊？200都唔夠啊？400再唔夠啊？700仲夠唔夠啊？夠！我俾你買晒成間鋪頭。